Yo， 我今日接受咗 JCCAC 1分鐘挑戰，睇下可以介紹到幾多嘢1分鐘之內。大家嚟啦！嗱，第一個介紹嘅就係一個以前舊時代97年之前嘅油桶，遲啲會擺喺度為大家服務，大家可以嚟寄信㗎。好，跟住落嚟就係大家有冇見過呢啲用腳踩嘅衣車咧？佢係車衫唔係電動㗎，用實腳動係啦。跟住頂就係有冇見過呢個嘢咧？係一個唔係一個茶壺，係一個噴水壺，係仲用得嘅喎。好，繼續落嚟。大家有冇見到一個好靚嘅屏風？呢個屏風咧係有顏色嘅，同普通唐樓屏風唔同，因為呢個係一個比較上流社會嘅舊宅度收藏翻嚟嘅，入邊有啲唔同嘅 pattern 啦。好，再落嚟有冇見過一啲咁樣嘅梳妝台啊？以前啲靚女喺度扮靚，就坐喺度對住塊鏡喺度噴下花露水咁樣啦。再落嚟，大家望下呢邊身邊有個百子櫃，呢個百子櫃入邊雖然冇100間，但係咧係一個好有歷史，差唔多大戰前接近100年歷史嘅一個百子櫃嚟嘅。再落嚟。都係關於醫藥事嘅，大家有冇見過一個藥箱咧？呢個係以前啲中醫師有時出去門診嗰陣時就孭住呢個箱噶啦。再落嚟，好多朋友相信而家撳手機撳得多，未試過用呢啲咁嘅電話。呢個要撥輪電話，打電話俾老友，真係撥到手都軟嘅，唔係講笑。呢個就係最新嘅收藏品，近排係一個仲用到嘅，不過而家未插電，係一個舊式嘅收銀機，好重，大家唔好小，搬到手都軟。